喂 Oscar，我今日俾靚女抄牌啊！佢點主動問我攞電話啊？你喎，係啊，我今日唔過嚟啜咗一啖啊部車。我唔覺得啦，原來交通意外。我電話都好好嘅，因為咧可以避免將來咧任何方反口，就話咧我哋冇傾過，對方怎走咗去，呢個係逃避責任刑事嚟㗎。係啊，第一次見面你就可以讓對佢負責任喎。哎呀，點搞啊？嗱，責任有兩種嘅，一種就係刑事，一種就係民事啦。咁刑事就不顧而去啦，我哋啱啱傾咗啦。如果你留個聯絡方法咧，咁基本上都問題唔大嘅。關於民事方面咧，咁就有個賠償責任啦。咁我哋可以諗下就係透過自己去賠償俾對方啦，或者係透過保險公司去對方賠償嘅。吓，愛情都買保險嘅咩？吓，咁到時如果離咗婚之後，佢賠咗幾多錢俾我啊？吓，但係我諗住同佢離婚嘅喎。即係發生交通意外咧，記得留對方嘅聯絡方法。咁關於民事責任方面啦嚇，咁如果現場已經和解咗嘅話咧，我哋建議就係留翻一個視頻啦，或者錄音啦，甚至係最好就寫低佢啦，咁最好嘅，避免將來大家喺度拗撬啦。啊，第一次見面就要簽字結婚？點解我聽到佢講嘢有 BGM 嘅咧？